今日咧我哋好開心啊，就揾到咧耳鼻喉專科 Dr. Wong 咧，就同我哋分享下，因為 Dr. Wong 啊近期咧有好多客人或者都會留意到，哇耳肺炎喎，係咪啊？好擔心，日日新聞都講又有幾多人會感染啦。咁我就想請教你其實咧我哋平時醫療去到咩程度，我哋就需要去睇醫生咧？因為有陣時有啲人覺得，下下睇醫生，不如喺街買啲成藥就得啦。咁你可唔可以即係俾一個方向性，我哋幾時就意識到要睇醫生？即係如果從一個市民嘅角度簡單嚟講咧，要分析翻咧，其實咳有幾多種先？咁如果喺西醫嘅角度咧，咳主要有幾大類嘅啫。第一就係一啲我哋叫敏感性嘅咳啦。咁好多時，譬如而家天氣轉啊，又凍又熱又潮濕。咁溫差同埋個濕度轉變咧，都可以咧引發一啲我哋叫敏感咳嘅。敏感咳係啦，咁敏感咳佢個典型係點嘅咧？佢好多時係乾咳，冇痰嘅，個人亦都唔覺得話有啲咩特別，好似病啊，好似感冒啊，唔會話周身骨痛啊、尖寒尖凍啊、流晒黃綠鼻涕嗰啲，佢哋冇嘅，淨係好多時咧。齋咳，好多時仲係瞓覺嗰陣時，瞓覺咧就咳到要坐起身啊，嗰啲係敏感咳。係啦，咁佢吐出嚟啲嘢至多都係白色，好似口水咁啫。咁呢一類我哋話多數咧就係屬於啲敏感咳。咁通常呢啲佢哋都發覺，咦咳咗一段時間，可能喺藥房買咗一啲成藥啊，或者啲咳水啊嗰啲，發覺都唔係好 work 嘅喎，咁佢就會上嚟睇專科啦。咁第二類嘅咳咧，就係我哋叫話感染性嘅咳啦。咁感染其實有好多種嘅，譬如你話過往嘅沙士啦，都係屬於一啲病毒嘅感染啦。而家話呢個武漢嘅肺炎咧，亦都好大可能係一啲冠狀嘅病毒啦，都係屬於病毒類嘅。咁第二類就係細菌啦。咁細菌就周圍都無處不在啦。咁細菌主要針對咧，就係要用抗生素去治療嘅。咁醫生當然可以經過一啲血液嘅檢查啊，或者一啲種菌嘅檢查咧，可以分辨到究竟係邊一類型嘅，或者甚至照埋肺啊，咁就知道究竟係只係氣管炎啊，還是已經去到肺炎啦。咁喺香港嚟講咧，我哋話肺結核咧都仲係有嘅，即係我哋叫 TB 啦、肺癆啦，即係話嗰啲靜嗰啲都係屬於係感染類嘅咳嚟嘅。咁呢有一大類都係呢啲。感染可唔可以意思係傳染到翻嚟？會嗱，咁啲感染嘅嘢咧，多數都係經空氣傳染㗎啦，係飛沫傳染。所以點解話而家一定要洗手啊、戴口罩啊，盡量唔好去啲即係人煙稠密嘅地方啊，多人嘅地方喺度咳，你又好快啲行開咁樣咯。咁第三類嘅咳咧就比較嚴重啦，嗰啲我哋叫腫瘤性嘅咳啦。腫瘤性肺癌啦，肺癌啦，咁咧變咗咧，嗰啲一定要透過譬如真係咳咗一段時間，咦食極藥都唔好喎，又唔似係感染性喎，又唔似係敏感喎，咁照一照肺或者照我哋話電腦掃描啊，或者普通一張肺片啊，咁就應該就好清晰可以知道究竟有冇腫瘤喺裏邊啦。如果係真係不幸有嘅話咧，咁可能都要睇啲腫瘤科醫生啊，或者胸肺嘅外科醫生啊。可唔可以用手術啊，或者係電療啊、化療嘅方法去治理咯？OK。咁但係例如譬如我哋會唔會話喺屋企就係好似話齋一係就咳到發燒，或者嘔，即係嗰啲我哋就好去揾醫生啦，就唔好話再喺屋企買啲成藥就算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視乎有幾辛苦啦。咁通常啲人咧咳到瞓唔到覺咧，通常都會揾醫生。瞓唔到覺。瞓唔到覺，或者佢日常翻工，佢都已經或者翻學，小朋友，哇！佢都咳到翻唔到學啊，或者影響佢附近身邊嘅人咧，咁我覺得都值得要去睇醫生㗎啦。OK，咁我都想問下嗱，其實咧呢幾年香港都有講話家庭醫生啦，係咪？咁但係你哋耳鼻喉專科嘛，咁有陣時我就想快啲，不如揾個耳鼻喉，即係我覺得專啲啦嚇，同埋快脆啲藥，即刻好。其實喺咩定義佢應該揾家庭醫生？咩定義佢揾專科醫生咧？嗱，好多時咧，如果嗰個病人以前試過同類型嘅問題，咁而佢又睇過專科醫生嘅話，發覺可能都係睇咗一兩次普通科醫生，咁又醫唔好喎，咁發覺原來睇咗專科醫生，可能譬如真係個藥物啊對症下藥就醫到咧，咁有陣時佢哋會直接就嚟咗睇專科醫生嘅。雖然我哋亦都咁講，從我哋醫學嘅角度啦，同埋經濟嘅角度咧。其實喺外國好多時咧，真係一定要睇咗個家庭醫生先嘅。係咩？係，因為咧家庭醫生就係一個把關嘅人啦，佢做分流嘅。
哦，其實好多病咧，佢哋係可以 handle 得到㗎啦。係。咁但係即係有陣時佢哋真係唔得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轉介俾相應嘅專科醫生啦。係。咁變咗從經濟嘅角度，咁梗係慳翻一啲錢啦。因為睇專科醫生，無論係香港或者外國，一定係會貴好多。咁但係如果個病人覺得，咦，我自己都覺得自己似係一啲專科嘅病啦，我亦都唔想嘥時間啦，咁直接當然喺香港冇問題啦，直接可以去睇一個專科醫生咯。但係我又想問啦，咳咧，我試過咳到咧，哇，胸口都痛嘅咳。咁究竟我係睇胸肺科定係睇耳鼻喉咧？嗱，兩樣都得。因為咧我哋話譬如呼吸道感染啦，其實可以係上呼吸道啦，即係包括鼻啊、鼻竇啊、喉啊、氣管都係啦。咁就胸肺科咧，咁佢亦都係氣管啊同埋個肺啊嘛。咁其實咧，從病人嘅角度，佢未必分得咁清嘅。但係好多時咧，如果譬如佢同一時間佢知道自己，譬如佢都有鼻敏感，佢亦都同一時間亦都有鼻嘅症狀，譬如有打支啊、流鼻水啊、鼻塞啊嗰啲。咁好多時咧，佢哋都會嚟睇咗耳鼻喉先，咁我哋亦都係嘅。如果我哋治療到，因為好多時上呼吸道就影響下呼吸道。如果上呼吸道控制得好嘅，佢啲咳啊全部都好翻晒嘅，就唔會落到去啦。就唔會落到去啦。但係如果我哋判斷到，咦個情況唔係喎，咦有啲可疑喎，可能真係去到肺炎啊，或者甚至去到哮喘啊呢啲咁嘅情況咧，咁我哋就話好啦，我都要轉介你去睇個胸肺科醫生啦。所以其實未必係一個專科，好多時係可能2至3個專科一齊去醫一個病嘅。當然啦，我哋經常合作添㗎，即係我哋要同即係呼吸系統科啦，或者胸肺科咧緊密嘅合作咯。好多時大家都會遇到啲 case 咧，係上下呼吸道都有問題嘅。OK，好嗱，咁我哋呢一 part 咧就嚟到度先，跟住我哋下邊一 part 咧又會再講下究竟有啲乜嘢我哋喺耳鼻喉科咧可以幫到手嘅。唔該晒，Dr. Wong。